好，各位中社同你哋好，呢段片咧係處理埋 trade 稿嘅 identity 嘅下半部。咁上一條片咧就講到呢個 family，點解呢個係一個系列咧？點解我歸納做同一個 family 咧？因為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都能夠轉晒做 theta。That's why 如果用翻上一條片我哋講嘅規則咧，講緊乜嘢㗎？講緊玩開嗰種三角比唔變，玩開 sin 就繼續 sin，玩開 cos 繼續 cos，tangent 呢個第一點，呢個即係呢版嘅第二點。最後 replace 嗰個 angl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正就係 theta 啦。OK，所以全部變晒做 theta。呢個係呢度嘅第一點啦。唯一你要注意嘅咧，就係好明顯呢個表嘅正負號啦。點解有啲正有啲負㗎？咁其實只係 based on CAST 個關係啫。OK，只要你 identify 到每隻角係邊個 quadrant 嘅，咁你自然就知道邊款 trig 稿嘅 ratio 係 positive 啦。如是者，我 Sir 話咁就處理咗呢扎嘢啦。呢條片咧，基本上係用翻呢個概念去處理埋剩翻嗰扎。不過剩翻嗰扎你望落去發覺，咦有啲唔同喎。咁點解咧？咁好明顯呢個就係涉及到90度加減 theta 同埋270度加減 theta 呢啲角，究竟點解會出到呢一扎咧？咁喺講呢個，你都見到我個筆記都係呢啲嘢嚟㗎啦，因為你喺手㗎嘛，係咪？咁但係咧，可 Sir 咧額外加多咗一張呢份筆記冇嘅。咁呢個咧，對於一陣你了解點解呢個 family 會唔同咗嘅，咁其實係好關鍵嘅一個位。而呢個所謂咁關鍵嘅嘢，其實嚟自低方你學過嘅一個好簡單嘅規則。OK，所以咧，我建議你而家攞本眼皮簿寫低。我哋有個 quick revision 先。好啦，低方咧，我哋就處理緊啲圖噶嘛，係咪？我哋永遠講 sin、cos、tangent 講緊直角三角形噶嘛，係咪？好啦，我諗呢啲都唔使特別多講啦。兩條直角邊係 AB，斜邊係 C，有隻 theta，基本上呢啲你哋識噶啦。好啦，而家可 Sir 作多一隻 ，OK，phi，OK，呢個叫 phi，phi，OK，嗰隻 phi 呢隻角。好啦，我想你寫一次俾我睇 cos phi、sin phi 同埋 tangent phi 係幾多？我都唔使你咁停啦，你聽完我講呢句説話，你應該寫晒㗎啦。OK，好啦，我等多你10秒啊。OK，好啦，咁你有冇發覺？你有咩觀察到啊？你特別睇下你寫完之後，你應該有兩堆嘢啦，係咪？唔知乜嘢 over 乜嘢，唔知乜嘢 over 乜嘢咁樣噶嘛？你觀察到啲乜嘢？其實應該就好容易睇嘅。如果你冇寫錯，你發覺佢哋一樣，佢哋又一樣。請問第三 pair 一唔一樣啊？唔一樣啦，當然係咪？咁但係有咩關係啊？咁最容易睇就係分子分母調轉咯。咁你好難寫嘅喎，咩叫分子分母調轉啊？咁如果用數學嘅寫法，點寫啊？你想象下佢哋計一條咩數，加減乘除計一條咩數，會等於一個好特別嘅數值啊啦。冇錯啦，我成日 conclusion 就係要你睇到呢啲嘢啦。第一點，sin 望翻上面啦。第一點，sin theta 同 cos phi 係一樣嘅。第二點，cos phi 同 cos theta 同 sin phi 係一樣嘅。第三點，tangent theta 同 tangent phi 定埋係幾多啊？定埋係1。
冇錯啦，因為個 A、B 會約咗啦，係咪？但係可常未寫完喎，可唔可以最後做多件事啊？即刻加喺度先。我想你 express fine in terms of theta。你再望翻幅圖，如果我要你用 theta 去表示個 fine，咁究竟 fine 等於乜嘢咧？應該好容易咯，嗬，係咪啊？喺一個直角三角形裏邊，首先就一定係直角啦，呢句廢話啦。咁剩翻嗰兩隻一定係 acute angle 啦，係咪？佢哋兩隻嘅和就自不然係90度啦。咁即因此 phi 就等於乜嘢啊？冇錯啦，就係呢件事啦。phi 等於90度減 theta。OK，好啦。因此我將佢全部本來係 cosine phi 就變成 cosine 90度減 theta。如是者 sin phi 第二行就變成 sin 90度減 theta。咁第三變做咩啊？咁第三就變做，如果我寫得慢啲，我就會寫 tangent theta times tangent 90度減 theta 等於1。咁即係 tangent 90度減 theta。我想保留翻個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做 subject，自然就係1 over tangent theta 啦。OK，我想你聯繫嘅係咩咧？其實呢啲就係所謂 junior form 嘅 trigonometric identity。我想你記住 sin theta 等於 cosine 90度減 theta。我想你記住三樣嘢，呢個第一。第二 cosine theta 等於 sin 90度減 theta，呢個係第二。第三 tangent 90度減 theta 等於1 over tangent theta。OK，呢個唔係新嘢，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好 junior form，我估係 form 2或 form 3啩，我都唔知你哋幾時學啦。一個咁嘅關係，一個 junior form 嘅 trigo 嘅 identity。OK，可係借佢嚟過橋嘅，借隻 phi 嚟過橋嘅。你見到所有嘢，我已經冇用，我聯繫佢哋，我冇用到個 phi 噶啦。OK，得啦喎。OK。咁就關我哋而家學緊嘅咩事啊？咁一陣再講。你搞掂呢一 part 係好緊要嘅。如果你搞唔掂咧，你重複聽翻呢5分鐘嘅嘢啦。好啦，咁我哋翻正題咯。我哋問緊嘅係又係一個咁嘅表，sin 譬如呢一格，即係問緊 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咩啊？咁呢一格即係問緊 sin 90度加 theta 等於咩啊？如此類推，最後呢一格即係問緊 tangent 270度加 theta 等於咩啊？咁好啦，點解可常會寫咗過去個 quadrant 喺度嘅咧？第一件事你要知道佢係屬於邊個 quadrant 嘅，正如上一條片。點解要知道佢係邊個 quadrant 啊？因為知道邊個 quadrant 係幫你處理第三個 step 噶嘛。第三個 step 係咩話？係佢嘅正負值。OK，喺度再長氣講多次頭兩個 step。頭兩個 step 係好容易嘅，起碼對於上一堂呢個家族嚟講係好容易。包括咩咧？你講開邊款三角比，你就一路 keep 住。呢個第一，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你會 replace 嗰隻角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全部利用 theta 表示晒出嚟。呢個就係
我成日講兩點，而你知道佢係邊個 quadrant，就決定咗佢邊款三角比係 positive 啦。咁就搞掂，咁就化簡咗，咁就變成一個即係頭嗰15條嘅 identity 啦。我哋運用翻同一個道理，好啦，譬如我想由邊度講起咧？我想由呢度講起。OK，90度加 theta， 點解90度加 theta 係 quadrant 2啊？你記唔記得我哋一路叫嘅 theta 係代表咩話？睇翻前面啲 notes，冇錯啦，佢係代表一隻0與90度嘅角啊嘛，係咪？咁即係所謂90度加 theta。如果你要用最原始嘅 definition，即係個 initial side 轉到90度，再加多啲，OK？呢隻係90度，呢隻係 theta，成隻就係90度加 theta。嗰陣所謂個 P 點 XYR 嘅位置應該喺呢度啦，OK？咁你明點解90度加 theta 係 quadrant 2啦？同樣道理啦，嗱，我常冇畫到呢啲圖啊。如果你有需要咧，你自己喺空白嘅地方畫翻啦，OK？唔好霸咗呢一格。270度減 theta， 270度減一隻 acute angle， 咁即係轉唔夠270度就收手啦，係咪？咁呢隻如果叫做270度減 theta 嘅時候，咁請問 theta 係邊隻？冇錯啦，theta 咪就係單幾多就到270度咯，係咪？呢隻咪 theta 咯。OK，好啦，270度加 theta 啦，轉到咁多就係270度啦，再轉多一隻 acute angle，即係話呢隻就叫 theta，咁所以成隻就係270度加 theta 啦。OK，好啦，quadrant 1嗰隻就最容易啦，係咪？點解好常唔講住啊？因為呢隻最容易咯，90度減 theta，即係轉唔夠90度啦。90度少咁 theta，咁即係呢隻係 theta 啦。咁 that's why 呢隻咪90度減 theta 咯。OK，呢四幅圖就解釋咗點解佢哋分別係 quadrant 1、2、3、4啦。對唔住啊，show 唔到個4呢度。OK，好啦，問題嚟啦。我畫俾你睇，除咗解俾你聽佢哋點解係嗰個 quadrant 之外，其實我最想問嘅係，請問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係乜嘢？請問係咪 theta？嗱，而家何 Sir 呢支筆咧，一拎開咧就冇晒㗎啦。咁你不妨就抄翻呢份 notes，即係上一條片同呢條片都係同一份 notes 嚟㗎嘛。你抄翻 reference angle 第一版、第二版，我介紹過 reference angle 嘅。reference angle 其實係咩嚟㗎？我話其實係隻 angle between 邊兩條線啊，邊兩條線組成嘅夾角就係所謂 reference angle 啊。你自己睇翻，我俾10秒鐘你揾翻個定義。我因為唔喐得啊，我一喐走，我一揭去前面咧，我幅圖就冇咗噶啦。OK，希望你揾到啦。Reference angle 係講緊咩咧？我以呢幅為例，90度加 theta 呢個情況為例，reference angle 係講緊個 terminal side 同 x-axis 之間嗰隻夾角就係 reference angle。以隔離270度減 theta 為例，講緊 terminal side 同 x-axis 之間呢隻夾角就係佢嘅 reference angle。同樣地 quadrant 4嗰隻270加 theta 講緊 terminal side 同 x-axis 嗰隻夾角就係佢嘅 reference angle。至於 quadrant 1就容易啦，terminal side 同 x-axis
嗰隻夾角就係佢嘅 reference angle。而家呢幅圖多咗個 reference angle 咯喎，我而家跨住咗嗰4個格就係 reference angle 啦。咁你答唔答到我最底呢個問題啊？係幾多啊？仲係咪 theta？應該唔係咯，嗬？係咪？你最容易睇 quadrant one 嗰隻同一隻嚟噶嘛？係咪？呢兩隻同一隻嚟噶嘛？咁即係個 reference angle 係幾多？咪就係90度減 theta 咯，係咪？quadrant two 咧，呢隻角係幾多啊？你話我點知啊？咁你望下呢隻好細嘅角，睇唔睇到而家好似游緊呢隻？呢隻叫 theta 啊嘛。咁成隻就90度，你見唔見到好似畫緊隻90度出嚟？咁所以呢邊呢隻 reference angle 咪自然係90度減 theta 咯。同樣地 quadrant three 啦，呢隻係 theta 啊嘛。咁剩翻嗰邊咪 reference angle，咁係幾多啊？咪又係90度減 theta 咯。如果下邊嗰隻係 theta 嘅話，即係你估唔估到何 Sir 想講咩啊？quadrant four 如果下邊呢隻係 theta，咁上面嗰隻咪又係90度減 theta 咯。OK，得唔得啊？幅圖畫到好花，我即將拎走佢啦。OK，你需要你撳停咗佢，慢慢畫翻靚。我就想講嘅係點解呢4個我歸納成另一個 family？因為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係幾多話？啱啱講完，冇錯啦，就係90度減 theta。留意上一條片，佢哋180度或者360度加減嗰啲，或者係負 theta 呢啲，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係 theta。而家我佢講緊嘅呢紮90度加減 theta、270度加減 theta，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係90度減 theta，所以佢哋係兩批唔同嘅角嚟嘅。即係 in terms of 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佢哋唔一樣嘅，佢哋兩組嘢，所以可 Sir 分開嚟講。點解可 Sir 要講咁多 reference angle 啊？因為我用嘅邏輯只不過都係問緊呢啲問題嘅啫喎。我舉呢個做例子，我一路都係想做 quadrant two 先嘅。OK，而家我要處理呢三格，你問我 sin 90度加 theta 係咩話咁？上次點講㗎？玩開嗰款出稿就照舊啊嘛，係咪？你睇下上次玩開咁樣出稿照舊，個 original angle replaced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喺上一個 family 裏邊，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係 theta。而家喺呢個例子裏邊，嗰個 original angle replaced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 應該係90度減 theta。點解可 Sir 仲指住個箭嘴指咗係 theta 嘅咧？呢個一陣講，綠色筆嗰個 theta 你唔好理住，可 Sir 講緊呢件事啫。OK，淨係呢兩點，我已經可以寫到咩啊？我已經可以寫到你問緊我 sin 90度加 theta 等於乜啊嘛？三角比不變都係 sin，跟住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咁咯，然後正定負啊嘛，係咪？跟住最後處理正定負 quadrant 幾嘅話，呢個 quadrant two sin 嗬，咁咪正定負啊？咁咯，係咪？好啦，同樣道理啦。咦，我寫咗啲嘢喺度啊，咁我唔整開啦，因為我想你做啊嘛。好啦，同樣道理啦，呢一格啦，你問我 cos 90度加 theta 係幾多啊？
三角比不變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 跟住正定負啊 cosine quadrant 2負咯，咁所以咪寫到負 cosine 90度減 theta 咯，得唔得啊？我想你幫我填晒呢度每一格佢，我幫你做咗兩格，做嚟第三格啦，做晒成個 column，等你舒服啲啦。tangent 90度加 theta， 三角比不變，跟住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 然後佢係正定負啊？佢係負。OK，咁我就搞掂咗呢三格啦。好，唔該，撳停咗段片，我想你填埋呢9個格俾我睇。OK，填完之後盡你能力啦，你可以唔識嘅，一陣我 Sir 會轉頭會再解嘅。但我覺得你哋係識嘅，試下填咗呢9格，睇下你哋啱幾多。OK，嗱，提示每一格你留翻啲位啊。OK，話埋俾你聽啦，我仲有嘢寫噶嚇，我仲有嘢寫嘅。咁唔好填晒成個格，咁你冇位寫，一陣又要插又話我啦嚇。好，而家嚟撳停佢先，唔該。好啦，我當你搞掂啦喎。咁我冇裝下先，可以開俾你睇嘅。呢個係我嘅答案啦，係咪？呢兩個係負，呢個係 quadrant 1，所以全部都係正啦。跟住 quadrant 3嗰個得 tangent 係正啦，quadrant 4嗰個得 cosine 係正啦，sin 係負啦，係咪？好啦，上面嗰行未填喎，好啦嚟啦，借個機會解埋啦。你都要問緊我 sin 270度減 theta 等於乜啊嘛？三角比不變，玩開 sin 就寫 sin，然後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 已經討論咗啦，係90度減 theta，咁咪負 sin 90度減 theta 咯。好啦，隔離嗰格，你問緊我 sin 270度加 theta 係幾多啊嘛？三角比不變，然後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然後因為 quadrant 4所以係負。OK，下邊嗰啲都係咁解啦。三角比不變，然後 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reference angle 永遠都係佢噶啦。呢個家族90度加減270度加減，一定係90度減 theta 係佢 reference angle。跟住 depends on 佢個 quadrant， 再處理埋佢係正定負啊嘛，係嘛？永遠係呢三樣嘢嘅啫。好啦，tangent 嗰行都一樣啦，唔解啦。我想直衝答案。你話如果個表係咁，可 Sir 咁同你最尾咪唔一樣咯？最尾點解咁嘅？sin 90度加 theta 明明係 cosine theta 㗎，明明係 cosine theta 嘅喎。本書話，咁點解而家咁就收工嘅？咁我想問，本書話 cosine theta，你明明去嚟到呢行，咁我想問你解唔解得通俾自己聽？點解係 cosine theta？OK，你哋解唔解通？有冇講過啊？喺呢條片裏邊有冇解過啊？頭先梗係有啦，係咪？因為所有你望下，我寫剩咗最寫漏咗左上角嗰格哦。你一次過望下，你而家拿住喺手嘅係呢扎嘢嘛？呢12個格，你拿住呢扎嘢，全部都係 sin、cosine 或者 tangent 括弧90度減 theta 嘅嘢啊嘛。不論佢前面係正或負，都係呢啲嘢嚟噶嘛。咁請問仲有冇得化簡啊？咁你明白點解我會同你温呢度未啊？喺頭先個表裏邊，凡親我見 sin 90度減 theta，我轉咗做 cosine theta。凡親我見到 cosine 90度減 theta，我轉佢做 sin theta。凡親我見到 tangent 90度減 theta，我轉佢做1 over tangent theta。
我要咁樣轉過去，目的係咩啊？目的係令到嗰隻90度減 theta 最終都能夠 in terms of theta 表示，OK 得唔得啊？而家你畫面應該唔係呢個表嘅，而家你應該係揦住份 notes 係頭先嗰12個格嘅，同我轉晒佢啊！唔該，同我轉晒佢。凡親見90度減 theta 嘅嘢，就用你而家畫面見到嘅3條色，同我轉晒佢。保留佢前面係正，咁就照寫正；佢前面如果係負，就照寫負。因為畫面呢3條色係唔會影響正負號嘅。OK，得唔得啊？撳停佢，轉晒佢先，唔該。好啦，我當你轉完啦喎。咁我想未轉嘅，就好快啫，應該係咪？所以繼續係正正正，咁正咩啊？cosine theta 下邊係 sin theta，左下角係1 over tangent theta，跟住第二個 column cosine 2繼續係正負負，咁入邊係咩啊？sin 就轉 cosine 就轉 sin，tangent 就變1 over tangent，cosine 3啦，繼續係負負正，負負正，正負號已經解決咗噶啦，OK 冇影響噶啦。而家唯一係做多步，sin 就轉 cosine，直角變咗做 theta，cosine 就轉 sin，tangent 就變1 over tangent，繼續啦 cosine 4負正負，繼續可 Sir 嗰個口訣 sin 就轉 cosine，cosine 就轉 sin，tangent 變1 over tangent，搞掂個表封翻佢先。呢個就係最後嗰條色啦。咁你話嚇好混亂喎，咁我希望你唔覺得混亂啦。我已經放到好慢嚟解㗎啦。其實當你明白件事點樣嚟嘅時候，oops，寫翻個 tangent 先。當你明白件事點嚟嘅時候，你就會發現有以下嘅 conclusion。望住個表啊，對唔住啊，縮到啲字好細。請你留心睇下邊呢一度。第一，我哋其實都係用翻上一條片嘅諗法，將隻 original angle， 邊啲 original angle 啊？呢啲咪 original angle 咯，嚟自唔同 quadrant 嘅嗰啲 original angle，replace by 佢嘅 reference angle。我哋係先做到呢行先嘅，我係做緊呢件事，OK？然後用翻上一堂嘅規則，玩開 sin 就照寫 sin，玩開 cosine 就照寫 cosine，玩開 tangent 就照寫 tangent，冇變嘅，OK？但係點解呢度變嘅咁？嗱，正負號嗰個講咗啦，唔再多講啦。點解呢度變嘅？點解呢個 family 可 Sir 多咗個咁嘅格嘅？點解最後 sin 會轉咗 cosine 嘅？點解 cosine 會轉咗 sin，tangent 轉1 over tangent 嘅？原因就係當我哋想將90度減 theta express in terms of theta 嘅時候，我哋額外做多咗而家我框住嘅嘢，我將隻90度減 theta 轉做 theta 嘅表示。你先望下 tangent 呢行，我哋要額外會做呢件事。tangent 變1 over tangent，但係直角變咗靚仔嘅 theta，直角變咗靚仔嘅 theta，但係 tangent 會變1 over tangent，就係講緊呢樣啦。中間嗰行 cosine，當我哋
將隻角變做靚仔嘅 theta 嘅時候，cosine 就自然變咗 sin。最頂嗰行，當我哋將隻角由90度減 theta 變做 theta 嘅時候，咁樣變咗嘅時候，sin 就自然變 cosine 啦。OK，咁你話點嚟㗎？點嚟㗎？咪就係頭先一開始同你溫書舊年學嘅嘢咯，係咪啊？咁你明點解我一開始要講呢個？如果你冇咗呢個基礎咧，你唔會明點解會變咗橙色筆嗰行嘅。OK，上一堂條橋只會帶你嚟到呢三個框，但係我嫌好核突啊！即係話90度減 theta 直角咁核突嘅，明明可以轉做 theta，明明低班你學過噶嘛，明明可以轉噶嘛，每一個格都要將直角變翻做 theta 噶嘛，只需要 change 嗰個 triangle 嘅 ratio 就得啦。cosine 同 sin 調轉 tangent 就變1 over tangent，係學過噶嘛，於是就得出90度加減 theta 同270度加減 theta 嘅最後12條嘅 trigonometric identities。OK，所以成件事計計埋埋，你點玩啊？咁其實當你明嘅時候，你就可以進入背嘅階段啦。總結咯，上一條片講嘅180度加減 theta，360度加減 theta，或者0加減 theta 啦。OK。180或者360呢個系列，呢個簡單啲。OK，所有 angle 最後都變 theta，三角比不變，唯一嘅係你要記得佢哋係邊個 quadrant，以致有唔同嘅正負號。OK，至於90度加減、270度加減呢個系列，只係做多一步啫。因為佢哋個 reference angle 唔係 theta，其實今堂搞震就係因為佢哋嘅 reference angle 唔係 theta，而係90度減 theta。頭先我咪畫到幅圖喺呢4個格度畫咗幅圖嘅，頭先係咪？你自己睇翻較早前嘅畫面，正正就係我哋想將呢隻 reference angle express in terms of theta。正正就係想做多額外呢個功夫，所以先有呢條 rule 出現咗。條 rule 係咩啊？sin 就轉 cosine 咯，cosine 就轉 sin 咯，tangent over tangent 咯。OK，最終直角就變咗做 theta。OK，只係唔同在呢個位。至於佢係正定負，都 depends on 嗰隻 original angle 係拉線邊個 quadrant。例如 quadrant 2只有 sin 係正 ，quadrant 3只有 tangent 係正 ，quadrant 4只有 cosine 係正咯。OK，cosine 係正，雖然最後變咗 sin，但係 cosine 一隻 quadrant 4嘅角一定係 positive。最後你用 sin 去表示啫。OK，分清楚兩樣嘢啊。OK，唔好以為又話 cosine 係正嘅，quadrant 4 cosine 係正嘅，你係講緊 sin。一隻 quadrant 4嘅角，所以一定係負啦，係咪啊？只不過嗰隻角最後用一個 cosine 嘅形式顯示出嚟咁解啫，唔好撈亂呢個位啊！唔該，OK，得唔得啊？如是者就係咁樣玩啦，OK，咁試下咯喎，試下咯喎，嗱，我係隨意考你嘅咋，譬如而家考下你咯喎，cosine 180度加 theta，唔該，等於咩？我希望你3秒鐘講到俾我聽。我唔知你考慮邊個先咧？嗱，3秒過咗啦。OK，180度系列嘅，所以一定係照翻 cosine，最終一定係 theta 噶啦，係咪？問題係正定負嘅啫。我希望你諗到呢隻 quadrant 3，所以係負咯。OK，第一關，第二關 tangent 270度加 theta 係幾多？3、2、1，夠鐘。270度系列 tangent 變咩㗎？
冇錯，tangent 變 over tangent，最終都係變 theta 嘅，最容易記㗎啦。直角最後一定係 theta，但係因為270度系列，tangent 變 over tangent。好啦，咁請問呢個 cosine 幾嘅？冇錯，cosine 4，cosine 4 tangent，cosine 4係負咯。我就係想教你咁樣諗啦，諗通咗，你俾乜嘢我都識諗啱佢嘅，唔使死背廿幾條嘅，好辛苦啊死背。好啦，又嚟咯，sin 90度加 theta 咧，係咩？三二一，90度系列，sin 轉 cos，最直角最終都會變 theta。請問呢隻 cosine 幾？cosine two，sin cosine two 會出正，咁咪正 cosine theta，即係 cosine theta 咯。get 到喎，好啦，深啲咯喎，嚟咯喎嚇，準備好未啊？cosine theta 減180度咧，等於乜嘢？我寫出嚟啊，不如呢個可能你要諗下，cosine theta 減180度等於乜嘢？有啲棘手啊！你好少見 theta 減180嘅喎，你見慣嘅係咩？冇錯啦，你見慣嘅係 cosine 180減 theta，但係明明人哋係 theta 減180，你可唔可以將佢調轉減啊？可以，只不過喺前面需要補個符號，留心步。而家呢一步唔關 cos 唔 cos 事嘅，呢個符號唔關 cos 唔 cos 事，只不過係其實將 a 減 b 寫做負括弧 b 減 a 啫，只係關呢個事啫。OK，得唔得啊？好啦，咁跟住咧，呢個係咩啊？寫翻靚仔啦。咁但係你又未嗱 cos 冇個符號你又識啫，咁有個符號咁點咧？唔知點算咯嗬。好啦，不如咁樣諗啦。我180度減 theta 其實都係一隻 angle 嚟嘅啫嘛。不如我叻佢做 phi 啊。咁請問 cosine 負 phi 係幾多？cosine 負 phi，你曾經學過 cosine 負 theta 㗎？theta 又好 phi 又好都係咁噶啦，條 rule 係咪啊？呢個係零減 phi 啦，係咪負 phi 即係零減 phi？零系列即係零係跟180同360噶嘛，係咪？咁即係咩啊？咁即係暫且叫佢做 phi 先。好啦，咁即係三角比不變，最後隻角都係叫 phi，係咪？負 phi 最後都係 phi。好啦，負 phi 係 cosine 幾㗎？cosine 4㗎嘛，cosine 4所以咪 positive 咯。咁即係我哋其實唔係講翻，我哋借過橋啫嘛。咁即係 cosine 180度減 theta 啦。咁 cosine 180度減 theta 係幾多啊？180度系列3、2、1，希望你答啱啦。三角比不變啦，180度系列，最終直角會變咗做 theta 啦。好啦，同埋因為佢係 cosine two 啦，cosine cosine two，that's why 最後係 negative，得唔得啊？你話吓考到咁㗎？我唔係淨係講 M2 係咁考，core 啊都會咁樣考嘅。OK，M2 就用 radian 表示啦。我最尾會講嘅呢度。而家我處理個概念啫，我唔想喺 degree 同 radian 嗰度再搞亂你住。OK，但係起碼你明啲調轉減就令到佢變翻靚仔先啦。cosine 負一隻角其實係正 cosine 嗰隻角，嗰隻角叫做180度減 theta，所以最後係負 cosine theta，得唔得啊？嚟多條咧，玩埋呢條啊玩咩咧？玩玩 sin 啦，不如
等你冇咁辛苦。theta 減270啦。好，今次我乜都唔寫，交10秒俾你啊，10秒。5秒、4秒、3秒、2秒、1秒。好，嚟咯喎。一樣啦，如果你照抄算，我特登俾個畫面你睇住做，希望幫到你啦。首先你就將佢調轉減先啦，將 theta 減270 express in terms of 270減 theta，但係要負咯，係咪？如果我睇呢隻角做 phi，咁即係 cos 負 phi 啦，sin 負 phi 即係負 sin phi 啦，係咪？因為呢隻係一隻 cosine 4嘅角，sin 嗰條 cosine 4就係負啦，係咪？同埋因為呢個係零度系列啊嘛，零減 phi，咁所以三角比不變，最終佢嘅 reference angle 係 phi，咁即係話負 sin phi 嘅話，我自然就可以寫到係負 sin 270度減 theta 啦，因為嗰隻 phi 係我借嚟過橋嘅啫嘛。好啦，咁於是就問 sin 270減 theta 係咩啦？270度系列喎，而家咁一定係 cos 啦，sin 轉 cos，直角最終叫 theta。請問呢隻係 cosine 幾嘅？呢隻係 cosine 3嚟嘅。sin 一隻 cosine 3本身就係負噶啦，但係前面又有個負喎，咁所以最後係正 cosine theta 嚟嘅，可以嗎？可實突然間提升咗，咁你明唔明我想講乜嘢？呢27條變成一個好基本、好基本嘅一個你個資料庫。喺呢個資料庫 on top of that，我哋再玩啲深啲嘅嘢。OK，喺 Hoser 嘅筆記裏邊，我寫咗一啲預先，其實應該係舊年上堂考同學嘅嘢咯。咁你可以自己參詳下啦。Hoser 唔多講啦。OK，好啦，咁呢份筆記剩翻嘅咧係舊嗰本書嘅一啲係啲咩咧？我哋立一立啊，可能冇乜興趣逐題同你講，真係攞到今年你哋本書，我先再同你做翻新嗰啲嘢。例如佢會俾咗你，佢會俾咗一啲實數你要你計，例如 cos 329度，咁點解你要我篤機啊？咁佢係想 express 佢 in terms of 一個 trigonometric ratio of 一隻 acute angle，佢講得好隱晦，因為你本書係唔會有 reference angle 呢個字，呢個所謂 acute angle 其實就係嗰隻 reference angle。咁譬如 A part 呢個329，好明嘅 cosine 4啦，佢嘅 reference angle 就係 terminal side 同 x-axis 嗰隻 acute angle 啊嘛，咁即係減一減啊，好快你知道係31度啦，係咪？咁條 rule 係咩啊？三角比不變，跟住直角 replace by 個 reference angle，然後再處理正負。呢隻角好明顯係 cosine 4，cosine cosine 4一定係正咯，咁咪 cosine 31度咯，完啦。佢想你做呢啲10.12都係呢啲嘢啫。10.13就真係嚟料啦。將來喺 core 又好，或者你已經接觸緊嘅 M2 嘅 trick 又好，都做好多 simplification 嘅東西嚟嘅。OK，唔用實數噶啦，冇得篤機噶啦。咁點做咧？咁好啦，你有興趣咧就自己做埋落去。咁可 Sir 會將呢扎嘅 full solution 寫翻晒出嚟，然後再額外 send 出嚟個 group 度俾你睇。OK，好啦，大概不如做一題啊。譬如10.13嘅 A 足夠嚟咯。其實就係頭先嗰啲 identities，你識唔識化啫嘛？full theta 系列 cosine full theta 係咩啊？2秒得未啊？冇錯，cosine theta 咯。
因為0到180度同360度系列，所以 cosine 不變。最終直角叫 theta，因為係 cosine 4，所以係正。OK，呢件事要好快諗通噶啦。好啦，360加 theta，你好似冇遇過話 Sir。喂，360加即係 theta 轉多一個圈咯，轉多個圈其實即係同冇轉一個圈冇分別咯，係咪？因為點解啊？你 theta 係咁多嘅時候，你轉多360度，其實都係同一個 terminal side，咁即係嗰個 P 點嘅 x y 冇變，r 更加冇變，所以你轉多個圈同冇轉一個圈嘅 tangent theta 都係 y over x 嚟噶嘛，係咪？係咁嚟啊嘛，所以轉多個圈同轉少個圈其實係冇變嘅，咁所以其實係 tangent theta 啦。呢題如果擺喺考試度就實在太容易啦，係嘛？咁點化跟住係 form 3 level 咯，係咪？跟住就係咁咯，做埋隔離啊！呢度涉及 square 啦，你當唔好睇個 square 住。sin 360減 theta 係咩嚟嘅？化簡啦，唔該。3、2、1，360度系列 sin 繼續變翻 sin，reference angle 係 theta，但係你記得呢只係 cosine 4嘅嘢，cosine 4理應係負嘅，冇錯係負，但係其實 square 咗之後都係變咗正噶啦，係咪 square 咗之後？同樣地，綠色嗰個格啦，先唔好睇個 square，cosine 180度減 theta 係乜嘢？3秒過去，答案係負，你點解咁㗎？負 cosine theta，點解係負啊？cosine 2嚟㗎嘛，cosine 2 cosine 咪負咯。咁但係 square 咗喎，所以其實 square 咗之後，最後都係得出 cosine square theta，所以答埋1。OK，剩翻啲可常唔講啦，都係繼續 simplify，或者 proof identity。如果你 M2 教到嘅話咧，你都應該遇到好多好多呢類嘅數嘅。OK，一樣啦，我稍後會將呢一版同埋呢一版同埋後邊 quick practice 呢啲嘅答案 full solution 掉出嚟。OK，咁你做完之後，你可以自己對一對。而可 Sir 最後嘅總結係，我終於由 trick 稿嘅故事嘅開始教到講完埋啲 graph，再教埋你呢紮 trick 稿嘅 identity。咁希望幫到你哋，即係一雞兩味啦。即係 core 將來又要學啦，係咪？咁我到時就會教得好快㗎啦。我希望你哋全班都睇晒嘅。第二係 M2 嗰邊，希望幫到你唔使死記啦。咁但係 M2 嗰度同呢廿幾條係有以下嘅一啲唔同嘅。第一，你唔會見到係180度減 theta，你會見到係派咯，即係 in radian measure 嘅 M2 所有 angle 係呢啲咯，係咪？即係2派咯。所以呢個系列會係派加減 theta 同埋2派加減 theta 同埋負 theta 咯。咁呢個系列係咩啊？下邊嗰個係 pi over 2咯。咁其實都係咁玩嘅啫。270度咪 3 pi over 2咯，係咪？咁即係你轉一轉台啫嘛。你諗下啊，pi 即係幾多咧？pi radian 係180度啊嘛。咁 pi over 2咪90度咯，3 pi over 2咪270度咯。呢啲好易記啫。其實背後只要我唔介意你轉做 degree 去諗啊，你轉翻做 degree 去諗，用翻呢兩條片嘅所有嗰個諗法，你呢紮 identity 就自然出翻晒嚟噶啦。OK，呢個係第一個唔同啦。第二個唔同，我知道出稿喺 M2 裏邊，你仲會學 secant、cosecant、cosecant 同 secant 啊，同埋 cotangent。咁你知噶嘛？而家可以寫呢啲嘢。OK，咁 cosecant、secant 同 cotangent 係新朋友嚟嘅。
但係你知道佢係嚟自邊個？譬如 cosecant 係跟 sin 嘅，所以 CAST 個 S 其實亦都暗示埋 cosecant 都為正咯。同樣道理，個 T 暗示埋 cotangent 都為正咯，個 C 暗示埋 secant 都為正咯，等等咯。咁你話，哇！咁如果條 identity 出咩啊？出secant 2π減 theta，咁係咩啊？咁你咪將佢變做你熟悉嘅 cosine，但係一 over 咗佢咯。咁你喺個分母度玩啫嘛，係咪？咁你最後知道係 cosine theta，咁咪知道原來 secant theta 咯，係咪啊？得唔得？所以都係咁，可 Sir 想講咩啊？我問緊 secant 2π 減 theta，其實諗下，一樣係360度系列，三角比不變，最終直角又係變 theta，最終又係因為 cosine 科所以係正。OK，因為 secant cosine 科都係正，其實條 rule 係 apply to secant、cosecant 同埋 cotangent 都啱使嘅，得唔得？其實你明嘅話，中間呢一步係可以 bypass 直接背過嚟，其實一模一樣。所以我教你諗嘅方法係用翻晒喺呢三樣都得嘅。OK，呢個係 M2 額外嘅要求。得唔得？希望咧，可 Sir 講清楚。始終段片咧都係希望你 M2 嗰度讀好啲先。咁你自己注意翻呢啲嘢咯。咁如果有問題，你可以請教張 Sir 啦，或者請教我都得嘅。咁咯。咁希望嗱出嗰條片咧，就成個系列咧就去到呢度完啦。咁希望遲啲再去到 core 嗰度，我再補充翻啦。咁如果 M2 嗰度有疑問咧，咁啊可以隨時出聲啦。OK。咁多謝你哋睇到尾啦。咁啊，新年快樂，拜拜。